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多倫多嘅全職地產經紀 Brian Chow。今日好高興咧，請到我哋喺安省嘅專業驗樓師 Desmond Wong 過嚟幫我哋咧分享一啲喺驗樓嘅知識。咁Desmond 嚟介紹一下佢自己先啦。係啦，咁我本身係註冊建築師同埋註冊驗樓師，OK。咁就咁其實喺呢兩行嘅年資，我諗我今年都踏入第25年㗎啦嘅，所以基本上過去如果計一年3、4、8間嘅話，都我諗幾千間都5、6千間都已經打上都應該差唔多啦。所以喺呢行裏邊我都做咗一段時間啦，咁情況係啦。好唔該晒。其實大家都可能想知道，究竟我哋專業驗樓個過程有啲咩步驟嘅咧？究竟係驗啲乜嘢咧？同埋大家譬如話花幾多時間啊？大概費用係點樣咧？Desmond？嗱，基本上我哋驗樓裏邊分開由外邊到裏邊嘅情況出現咗，跟住咩意思咧？就話我哋基本上由個外牆上，我哋先睇呢個外牆上佢有咩裂痕出現咗啦。譬如話地基上啊，或者外牆上有咩裂痕出現咗。其實好多個屋裏邊咧，10間我夠膽講句9間半都有裂痕嘅。唔好太過介懷，太過擔心。你唔好用亞洲或者去其他嘅地方去處理我哋加拿大屋。你要好理解到多唔多嘅温差實在太過嚴重啊！喺冬天嘅時間零下3、5度，夏天嘅時間要升到上零上3、5度喎，70個温差就令到爛縮裂脹就爆裂。爆裂嘅情況出現咗就話有機會有漏水或者結構問題，呢個我哋先最主要嘅嘢。至於好唔好睇，我哋唔係我哋最主要因素嘅。你冇實際上你漏水啊結構，呢個最擔心嘅嘢。咁我哋因為專業驗樓師會知道咗，嗰條裂痕有冇機會啊？所以我哋會做法就係我哋喺外牆上影住啲裂痕嘅咩位置，再入翻屋裏邊睇睇有冇漏水。譬如話個 basement 有裂痕咧，我哋要擰翻住個位置落翻去 basement 裏邊睇睇有冇漏水嘅情況出現咗啊！我哋會如果真係有裂痕話齋，佢有啲去裝修 basement，我哋亦都會幫你用啲紅外線啊去照一照佢，或者用啲叫 moisture detector 去試一試嗰個位置有冇漏水嘅情況出現咗。所有應該持牌嘅驗樓師應該都有呢啲咁嘅儀器出現咗㗎啦。咁我哋亦都會睇睇佢個 basement 裏邊啦。譬如話我哋落到去個 basement 裏邊睇電氣系統啦、暖氣系統啊、排污系統啊，又或者係各方面嗰個佢有冇改過結構，各方面情況出現咗。但不過好多時就話，冬天當然。冬天就可能有啲我哋會有啲限制啦，譬如話個屋頂佢裏邊係積咗雪嘅，咁我哋當然就話冚晒雪，我哋都冇可能用人手清得到噶，咁我哋只有就話我哋估佢啦。個情況就話，我哋可能要從啲買家身上屋頂用咗幾耐，咁我哋通常以15年一個基準嚟計數，仲有幾耐時間估佢。但不如當然，如果你話好天嘅時間，我哋當然一定要同佢影屋頂相。屋頂相你會睇得到好清楚，有冇吹咗 shingle 啊？你當啲照片放大咗，個情況如何？嗰啲基本上你喺報告裏邊你都睇到好清楚。如果以一個驗樓師裏邊咧，佢話俾你聽，仲有5年啦、10年啦。即係你知道咗，幾時做呢樣嘢出現咗啦？咁入翻去 basement 裏邊啦，同埋冬天嘅時間有樣嘢就係話冷氣機，因為冷氣機冬天嘅時間咧，你要理解到已經部機結咗冰啊！我哋如果仲開嘅話，好似用啲冰塊將佢係咁打嘅話齋，變咗情況就係有機會個冷氣機個裂。會製成個裂痕出現咗，會令到 condenser 裂咧，會構成嗰個維修性好大，過千蚊甚至幾千蚊嘅情況出現咗。所以我哋基本上冬天我哋試唔到冷氣機，亦都話秋天我哋可唔可以試啊？秋天亦都有少少難度啦。如果温度太過低嘅話，我話譬如得個10零度啊，我哋情侶話開住個冷氣機，我都唔知抽外邊凍風定自己製冷，變咗嘅情況就係、我哋都好難試得到實際嘅功用，不過都試得到喐唔喐嘅。喐唔喐嘅，不過問題就話係咪都係實際我哋先試得到温度啦？咁落翻我哋上翻去最頂嗰層啦，我哋基本上我哋同佢開水啦，我哋開去5分鐘、10分鐘或者10零分鐘試試佢啲水壓啦，有冇漏水啊？亦都有冇各方面嗰個啲水管淤塞嘅啲水管淤塞嘅情況出現咗啊！亦都同佢上去個 attic 上面啦 attic 睇睇啲保溫棉啊，有冇發毛啊？邊一類型啊？有冇小動物啦？亦都有冇漏水啊？睇下同外邊嘅比較，佢有咩情況出現咗？我哋影晒相，基本上所有驗樓師應該有晒呢啲相，做晒所有嘢。
落晒個報告裏邊，嗰個客會清楚知道發生咩事啦。去到每一層裏邊睇啲門窗啊，有冇開得到啊、關得到啊，又或者係啲電電系統有冇反轉到啊？譬如好多師傅咧就將啲電線就中線、火線反轉咗嚟插，變咗插電腦有啲問題出現咗。又或者啲門窗，好多人話嚴老師你唔係幫我驗埋嗰個。有冇漏氣嘅咩？唔好意思啊，嚴老師唔係一個 Energy Advisor，Energy Advisor 咧就幫你睇下有冇漏氣。嚴老師我哋基本上我哋工作就係話俾你開得到、關得到，唔好漏水，基本上嘅正常運作。漏唔漏氣咧就冇辦法啦，因為我哋就基本上呢樣嘢就可能你要再花少少錢，要請個 Energy Advisor 落翻落嚟。咁啊，當佢哋最後嗰層就話落翻去啲廚房啊，落翻其他情況，我哋都落得喺度，因為頭先開咗水啦，我哋都幫你用紅外線照照佢，有冇漏水嘅情況出現咗。所以 make sure 話幾樣嘢，我哋會做足晒所有嘢。所以跟我哋走一轉，基本上咧都大概都應該，你個半鐘兩個鐘都係一個閒閒地嘅事。呢兩個鐘我哋如果而家喺香港人好多時話齋，又叫做雞精班。如果你變咗呢兩個鐘，基本上如果你跟我哋行咧，你應該知好清楚，你係緊買緊間乜嘢屋翻嚟㗎啦。Desmond 講得好清楚，即係究竟驗樓係驗啲乜嘢係好詳細㗎。咁啊 Desmond 我想問下啦，嗱，正話你講啊，可能牽涉一啲獨立屋啊、一啲鎮屋啊咁樣啦。咁其實可能好多朋友都會買一啲公寓啊、柏文啊咁樣嘅。咁喺公寓柏文上面，可能係咪會比較簡單啲咧？你驗啲乜嘢咧？當然係簡單啲嘅。不過公寓 apartment 裏邊咧，其實我哋有兩大因素，我哋會擔心嘅。個情況就話你買咩年紀屋，其實個情況就係話，因為咧喺成個北美洲喺早期嘅年代，大概95到2009呢段時間咧，出現咗一隻水管叫做 Kitec Pumping， 可能大家做行內人又或者有啲人都聽過㗎啦。呢隻水管，呢隻水管呢個情況就係話佢有機會隨時爆管。咁個驗樓師嘅工作就話：第一樣嘢要希望個 unit 裏邊唔好有呢樣嘢發生。就算有呢樣嘢發生嘅話，我哋要提醒個買家，有啲乜嘢你可能有個 wish 喺度，要做啲乜嘢嘢，可以令到佢改變呢個情況出現咗。咁另一樣嘢就話個 condo 裏邊亦都有啲電力嘅問題。點解咁講？因為有啲 condo 個承建商佢用嘅電系統同屋企嘅住宅嘅電系統完全唔同㗎。咁我哋好簡單講一句就話，我哋屋企嘅電力系統普通嘅插頭係120伏，咁個大嘅插頭係240伏，咁即係爐頭同乾衣機嗰啲係240伏。但不過喺 condo 裏邊咧，可能出現咗問題就話，佢插頭係普通係120伏，但不過佢插頭係208伏，變咗一個情況就話，當你買個乾衣機或者爐頭翻嚟話，咦，插咗落去好似有啲唔妥喎，咩意思啊？譬如話我買隻乾衣機出嚟，部乾衣機 set 轉，點解唔夠熱嘅？因為行緊我哋叫 three phase system 啊，嗰個中文叫三相嘅狀態轉咗喺個電力系統，所以我哋一定要提醒翻嗰個買家，當你第時換呢啲產品要做呢啲嘢，咁我哋要知道咗佢係第時佢哋要點樣去處理買翻嚟。如果咪就話可能會費事失事啊，或者佢哋嘅選擇會少咗啊，貴咗好多嘢出嚟咯。咁譬如亦都下面想問下咧，譬如話有啲買家可能會對一啲物業咧，可能有啲安全嘅隱患，譬如有可能大家成日會聽到嘅石棉啊、鉛啊，或者喺油站附近啊啲物業啊咁樣嘅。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其實佢當要揾到嚟嘅時候 Desmond 你點樣同佢幫佢評估呢個風險，或者點建議佢？嗱，咁基本上咧，如果嗰個物業裏邊咧，我哋所以我哋要追個 building code 追得好緊嘅個情況就話，如果咗個物業喺油站或者叫做 hydro tower 地方，而家個安山係15個 meter 嘅大個 radius OK， 即係如果你15個 meter 嘅 radius 裏邊咧係即係已經唔喺佢個範圍之內咧，基本上呢種物業咧喺安省嘅立場上係呢個住宅可以做得到嘅住宅嘅地方。當然你話你心理上得唔得？咁你就自己個人去選擇啦。個情況出現咗，咁第一樣嘢我哋叫呢啲咁嘅情況啦。第二個情況就係話危險性嘅物質，你話譬如話早期嗰個裏邊，因為安省建築法1974年開始變咗，就話好多74年之前好多物業裏邊出現咗好多係啲叫做石面啦，又或者叫做 UFF 啊、UFI 啊，又或者係其他嘅啲物質出現咗，所以就話佢跟住去咗百幾年開始個 building 嗰啲 complete 啦，所以百幾年個石面嗰啲情況亦都少咗啦。所以我哋呢樣嘢，我哋基本上咧，所有驗樓師應該 train 過嘅，應該 train 過就話有一啲物質我哋知道咗，嗰嘢
不過就話我哋見到嗰樣嘢，我哋都唔能夠話嗰樣嘢係嗰樣嘢，我哋只能夠寫句 suspect。我哋懷疑呢樣嘢，佢就可能要佢嗰個業主又或者個買家就可能要抽啲樣本攞去做化驗啦。咁就發現咗，又或者係早期一啲嘅油漆係有鉛嘅出現咗啦。嗰啲嘢，譬如我哋望落去啲漆已經知道咗有啲嘢咁嘅情況出現咗啦。又或者好多人就話睇過一啲報章就話我哋個跟當邊有 radon gas 啊。氡氣現象係啦，叫氡氣 OK。氡氣現象 radon gas 就話氡氣其實咧驗樓師亦都好難做嘅。點解咁講？因為 radon gas 我哋唔係話一去到喺短短幾個鐘頭做得到嘅。其實 radon gas 係要買一套 kit，嗰套 kit 要擺喺 basement 裏邊，可能收集咗一個禮拜或者一段時間或者一個月時間。嗰個 radon kit 你先知道咗佢氡氣嗰個平均值係幾多，跟住你先至可以知道到呢樣嘢。所以就話呢樣嘢基本上驗樓我哋基本包唔到，亦都又話會唔會有啲白嘅情況之下？嗱，我哋就話我哋唔係 termite inspector，我哋唔知。不過基本上一個驗樓師應該係 train 過，知道咗 termite 係大概點樣情況出現咗。譬如話我哋知道咗個區份喺邊度，單攤邊啲區份咧係啲高危嘅敗區啦。咁我哋就話一去到呢個位，當我哋見到可能我哋叫做有啲 termite tunnel 出現咗，又或者係啲 termite 嗰啲咁嘅情況出現咗。我哋呢樣嘢就可能就話你就可能要揾多個 termite 嘅個 inspector 翻嚟，或者要做一個 termite 嘅 treatment，對你呢座物業可能有啲保障啊，各方面嘅情況出現咗，就可能會好少少啦。咁就係咯，基本上就同埋就發毛亦都係一個我哋好常見聽得到嘅嘢。至於我哋基本上嗱，我哋驗樓師基本上所有驗樓都係我哋 visual 上話，我哋見得到，我哋同你做得到。不過嗱，我哋見唔到，唔係做唔到，而係好難咯。我就話發毛係一個最難處理嘅嘢，咩意思啊？你知道咗，譬如一塊齋鍋，我表面上睇落冇問題嘅，但不過原來後邊嗰塊板已經後邊發咗毛，你要理解到。裝修師傅就幫你劏開塊板反轉嚟睇啫，驗樓師唔能夠透視眼睇得到後邊噶嘛，情況出現咗。不過我哋知道咗嗰間有冇流水，嗰間個濕度高唔高嘅情況出現咗，咁就可能依間屋裏邊嗰個你可能要加翻啲抽濕機啊，又或者有啲嘢你可能要移走去嘅情況出現咗，就變咗有啲嘢我哋可以早提少少個買家，你留意住呢方面嘅情況咯。咁啊，聽咗其實 Desmond 解釋咗好多啦，其實大家都聽清楚啦。其實驗樓嘅過程係非常重要嘅。咁但係咧 Desmond 咁啊，其實我諗坊間咧有啲迷思嘅嚇，好多觀眾咧可能會覺得，我二手樓就要驗啫，可能我今日買個新嘅樓花 Pecon 新落成嘅新交付嘅，或者我正話所講啦，我啲 condo 好新嘅啲柏文，唔使啦，我即係慳咗佢啦咁樣樣。咁其實呢個諗法係咪妥當嘅咧？其實？如果你覺得你搏得過嘅，你咪做咯。咁點解我會咁講句呢？今時今日啲樓價太貴，第一樣嘢，同埋你要好理解好多個 contractor 好多個建築商，其實佢有啲嘢係為咗慳成本，又或者要做我哋成日話有啲叫做掩眼法嘅情況出現咗，佢做得啱唔啱？有啲嘢你可唔可以令到你最大權益爭取到你最大嘅利益？咁好簡單一樣嘢就啱我就上個禮拜我都做咗一間叫 PDI 嘅情況出現咗，佢做完咗 PDI 之後，因為咁講嗱，好多人話我 PDI 我可唔可以請個驗樓師一齊同我做？嗱，呢樣嘢好睇標打啦，有啲標打係可以俾你帶埋個驗樓師一齊同你收樓嘅，有啲標打係唔可以嘅，所以唔該你去請或者去問我哋之前，你問清楚標打，我可唔可以帶個驗樓師一齊同你收樓？點解啲標打唔想你帶埋個驗樓師去啊？我哋去到。有少少擺明係捉佢嘅問題㗎，變咗嘅情況就係有啲標打係，譬如話你知道 PDI 個 inspector 唔係學似我哋個 training 啊，佢哋可能係做啲好 cosmetic 嘅嘢。當我哋一啲個曲問題令到有啲尷尬或者有啲情況，佢哋唔想有任何事發生，所以佢唔中意我哋帶一啲驗樓師過去，有少少。唔好叫 challenge 啊，有少叫做令到佢哋增加條麻煩情況出現咗。咁第二樣嘢話，我 PDI 唔能夠做喎，咁我需唔需要再做一次驗樓啦？嗱，睇你自己啦。
咁因為好多驗樓呢邊，好多個新屋裏邊咧，佢基本上間屋都未曾完成啊，佢已經幫你做咗 closing 啦，好多嘅嘢已經做得做。咁我哋驗樓個做法就話，雖然我哋唔係同你做好多個 cosmetic 嘢，cosmetic 就話，我睇嘅嘢同你睇個係真係有啲唔同噶。我睇個嘢同即係變咗就話，我 cosmetic 留翻俾你自己。咁就話我哋同佢實體實質嘅嘢，同埋教你啲方法。咩教你方法就話，當你去到同嗰個情況就話，呢啲嘢其實你可以寫落去。點寫咗落去？我哋亦都有啲方法。我其實我做咗咁多年，已經做咗一啲pre-work 咗一啲嘢，就係你 copy and paste 抄咗落去，等你寫落去方便你。我啲英文唔係好好，你咪抄落去寫落去咯。我有成幾百條問題，咁呢幾百個已經example過往嘅歷史嘅意見，咪抄落去嘅情況出現咗咯。呢啲係教你點寫嘅。第二樣嘢就係當你處理咗一啲問題就話，我哋會解釋俾你聽。1年啦、30日啦、2年啦、7年嗰個 warranty 嘅分別，你知道咗有啲咩追住嘢，同埋當你寫呢啲咁嘅嘢落去，你同個標打去傾，或者去點樣同個 tenant 去 deal with，我哋要教啲嘅程序，令到你可以令到你有最大嘅權益，或者係令到標打知道咗你係一個唔係一個好惹火嘅人 ，OK？ 變咗就有啲方法可以令到標打不如我早啲幫佢搞掂咗，算數吧啦。有啲嘢即係我哋其實有啲少少嘅 trick 可以幫得到你做呢啲嘅嘢嘅咯。好，咁大家啦，觀眾聽到啦聽到 Desmond 分享啦，即係希望大家喺買賣嘅過程中咧，盡量唔好話真係即係跳過咗呢一步真係要揾啲專業驗樓師嚟幫手好啦，咁當然啦，我哋每一個買家想喺揾驗樓師買賣嘅時候咧，當然想話一次過驗樓成功冇事啦咁樣。咁有時真係冇辦法啦，即係驗咗翻嚟之後，有啲問題喎咁樣。喺咁嘅，如果真係出現咁嘅情況嘅時候，係咪 Desmond 就係即係呢個譬如假設係二手樓咧，係咪呢個二手樓就唔可以再繼續嘅咧？即係唔可以買埋落去咧？通常你哋會點樣合作？譬如有時我哋兩個行業驗樓師同地產中介都會好合作得好緊密。咁個過程係點樣嘅咧？其實真係唔係每一次驗樓咧都成功。其實我對啲同行裏邊咧，我都有少少內疚嘅，因為個問題就話間屋真係有啲嘢出現咗，嗰啲整樣係其實整得到，不過係可能因為價錢問題。譬如話你個屋頂發咗毛，個角仔發咗毛，咁個屋頂可能做你3幾千蚊，甚至過萬蚊，亦都唔奇。個情況出現咗，變咗情況就話，至於個買家就話個買家同個賣家點樣去傾，就當然留翻俾你啦。傾唔傾得成，我哋就真係冇辦法再處理，變咗就可能令到個 deal 會 cancel 咗嘅。咁個情況出現咗，咁就話我哋基本上如果我哋發現咗有啲問題，我哋會話呢樣嘢嘅修補係有幾困難，個價錢有幾多，至於佢點去至於個工作，我哋基本上即係我哋成日講句，其實驗樓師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家庭醫生。個家庭醫生話俾你聽大概點樣，即係可以講解俾你聽大概程序做啲乜嘢。至於佢做嗰一刻，就可能留翻個專業，譬如話整發毛嘅或者整電嘅嗰個人去決定點樣去處理。至於個價錢，我哋只能夠大概價錢啦，因為我成日同講。西洋嘅價錢同中國人嘅價錢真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區分嘅，嗰個情況就話可能有個 boundary 喺度出現咗。咁至於點樣衡量個中間位呢？咁就可能你要同嗰個對方嗰個 seller 同埋你自己嘅 agent 去傾啦。呢樣嘢可以幫你哋可以點樣去構成呢個問題。不過驗樓師嘅責任就係幫你間屋所有嘅問題揾咗出嚟，跟住就好嘅講俾你聽，壞嘅亦都講俾你聽，等你多一個參考，等你知道咗你哋買咗間係咩物業翻嚟，令到你呢幾年裏邊你有咩要處理又或者點樣保養間屋。好，唔該晒 Desmond。咁所以大家了解咯，觀眾即係其實驗咗樓，即係一旦有問題咧，其實都唔係話世界末日嘅，都係可以有方法解決嘅。不過其實最主要就係保護大家權益，等大家知道喺買入呢個物業嘅時候咧，知道更多應該點同你嗰個賣樓嗰個方面咧，去大家去協商啦、談判啦咁樣，好嘛？
好啦，咁今日咧再次好多謝晒 Desmond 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哇，好犀利嘅知識即係我諗大家都感受到咧 Desmond 過往嗰20幾年，好似同佢一齊經歷咗驗好多間屋咁樣。咁希望大家今日就睇完呢個有更多嘅得着啦，同埋最緊要就係話，如果你第日再有買賣房屋嘅時候，如果想翻專業嘅驗樓師，你亦都可以揾 Desmond 幫手，好嘛？咁今日嘅時間唔該晒大家，OK，拜拜。拜拜。